Hello，大家好。2026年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新一年新開始。我哋今次就去咗倫敦啦。但係我哋而家就係喺牛津郡咁啊呢度啦。我隔離身邊啦就係阿林律師，咁啊喺駐倫敦嘅一個律師啦。咁佢土生土長嘅香港人，咁啊佢好多時都幫啲客人做呢個買賣啦，知道。咁嚟緊其實政府啦，英國政府啦，其實嚟緊都有好多新嘅政策。咁最新一個嘅嗰個租務政策啦，其實喺法例上面，其實對於業主啦有啲咩好處同唔好處，我哋問下林律師好嘛？其實如果係問我個人意見咧，其實好處老實講咧就唔係特別多，個好處就係偏俾租客嘅。咁變咗咧就業主就多咗啲責任，同埋就多咗啲嘢要做，先至可以合標格咧嚟租房嘅。係啦。咁因為知道之前都已經都好偏租客啦，咁而家最新嘅政策其實我哋業主啦，其實我哋多數都可能做嚟緊買樓，咁做業主咁租出去啦，咁我哋自己其實要有啲咩注意咧，可以保障翻自己啊咁樣嘅。咁因為咧依家咧就以往咧就係話有呢樣嘢叫 no fault eviction， 即係話雙方面都冇做過錯嘢，但係咧業主就想收翻個樓，總之咧就俾嗰個通知，足夠嘅係啦，足夠嘅時間通知個租客佢就要離開，咁呢個咧就已經取消咗啦。咁變咗租客嗰個背景比以前就比更加重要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話自己管理又或者係要個 agent 去管理咧，就呢個咧其實咧就要睇得密啲，睇得清楚啲，同埋真係要 agent 盡量咧提供越多資料咧就當然冇話擔保啦，但係咧越多資料令到個人咧就會對嗰個租客有信心咧，就呢樣嘢可能要落多啲功夫啦。即係業主最主要都要做多啲 check 啦，我哋就保障翻自己，咁冇話全部租客都唔好嘅，咁但係做好少少，咁我哋就少咗呢啲唔同嘅誤會啊，避免到呢啲啦，係咪？咁同埋啦，咁嚟緊啦，同埋都倫敦啦，其實都好大影響一樣嘢，就係話嚟緊有個富人稅，即係講緊係啲樓價比較高嘅樓價啦，咁都會有一個稅項，咁每年都要俾喎，咁嗰個其實大唔大影響咧？咁有啲好唔同嘅 agent 啊，或者可能啲 KOL 都有講過呢一樣嘢，又話快啲買樓係好時機喎！而家因為好多人賣樓啊，因為佢哋要避咗呢個稅喎。咁事實上其實有冇係咪咁咧？你見到而家個情況喺你做買賣裏面多唔多人去做放盤啊，或者揾你去做買賣咁樣多唔多咧？就會唔會多咗咧？其實感覺上咧就未去到呢個步驟。個原因有可能啦，就係因為如果去到咁嘅額咧，你講緊係2個 million 以上咧，呢個稅咧其實對真正嗰啲個人咧就唔係好大嘅問題，而係大家就係睇緊將來咧政府仲會有咩其他嘅改善，同埋個價亦都唔係特別靚，所以好多人咧都係留翻嚟租好過賣，就睇嗰個市。所以喺我角度嚟講咧，其實個變化就未感覺得到咯。OK， 好啊。咁我哋下次再睇下，我哋仲有啲咩話題，再問下你好唔好？好， Thank you，林律師，多謝大家。唔該。